到身後嘅柏龍呢，去參觀呢3個現樓單位。第一間同大家睇嘅單位呢，就係一個977尺售面積嘅4房，再加工人套房嘅單位。咁 L 型嘅曲尺台面啦，再加多一邊備餐區嘅，咁收納量都十分足夠啦。咁發展商呢，就用咗西門子嘅廚具。工人房位置就會連接返一個洗手間。我哋行返出去睇返個客飯廳。今日同大家睇嘅單位呢，景觀呢都係會望返內園泳池景嘅。呢間睡房位置亦都係可以擺放返雙人床加個衣櫃。客廁位置，睡房，主人房位置就係一個 L 型嘅大角窗啦，因為 A1 室呢係一個單邊嘅單位。主人房嘅套廁就會採用咗明廁嘅設計啦，同埋就做咗乾濕分離。我哋第二間睇嘅單位呢，售面積831尺啦，係3房加儲物室再加工人套嘅。客飯廳位置呢，右手邊就會連接返廚房，同樣都係用返西門子嘅廚具。3合1嘅大露台，儲物室位置，睡房，第二個睡房位置。咁兩間房呢個大細都係一樣嘅。客廁嘅位置，主人房，主人房浴室。我哋而家身處嘅單位呢，實用面積767尺，係3房套加工人套房嘅設計。廚房位置咁同樣都係用咗西門子嘅爐具。客飯廳，露台望出去景觀啦，都係內園泳池景。浴室位置，睡房。
主人套房。